嗱，好啦，大家咁咧就大家晚上好啊！我都唔記得咗我整第幾道餸啦，所以開場白都唔知道點講。咁咧嗱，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咧一個菜式，又係水果入贊啊！煮起就唔好嘥啊！咁大家都知道啊，荔枝嘅季節就快過啦！真係我真係對唔住大家嚇。荔枝就快個季節就快過咧，我先至諗起用荔枝嚟炒餸啊！咁唔好介意。不過咧，今年如果大家咧係即係買唔到荔枝嚟整呢個餸嘅話，咁可以係下一年請做。不過咧，今一次咧我又錯着喎，因為我買嗰啲荔枝咧，好明顯咧係乾晒水㗎啦，差唔多，即係佢都擺咗好耐啦，屬貨尾啊！好，咁介紹下材料先。唔係。講下今晚我煮咩餸？今晚咧我就煮咧呢個係泰式荔枝炒蝦仁啊！咁泰式荔枝炒蝦仁咩嚟㗎？咁梗係用荔枝去炒啦。咁我介紹下啲材料先。咁我因為費事嘥大家時間咧，我亦都覺得大家應該係識得嘅咧。咁所以咧，我啲材料已經設定啦。介紹下佐料先。首先咧就蒜蓉，加幾粒辣椒。但係如果大家唔想食咁辣咧，就唔好加啦嚇，因為等陣間個泰醬都有辣辣地嘅成分嘅。跟住洋葱絲啦，跟住然之後葱倒啦，芫茜啦。咁今日咧，因為我買唔到九層塔，如果有九層塔咧，就呢一個餸咧就真係十足十嘅泰式啦。OK，咁嗱介紹完佐料之後咧，咁我介紹下個醬先。咁呢個醬咧，大家如果有跟開我都知道咧，我係成日做嘅，一做就做3個月㗎啦。咁呢度有1 lit 啊，咁大家唔使擔心嘅。咁就喺即係自己整啦。呢個泰醬咧可以擺到3個月以上嘅，因為點解？本身佢有鹹啦，即係有魚露啦，有鹽啦，同埋最緊要佢有醋同埋檸檬酸喺入邊，所以佢天然防腐嘅。大家唔使擔心，只要擺喺雪櫃嗰度，佢就唔會變㗎啦。OK。咁至於點整咧？咁麻煩大家去睇翻我嗰條泰式萬用醬啦。你話我打呢個醬出嚟，有冇10款餸啊？所以咧呢個餸咧，即係呢個醬咧係非常之有用嘅，食雞啊、食豬啊、食魚嗱我又用泰醬嚟蒸個魚啦。今日即係今日。我啱啱咪發表咗一個係泰醬呢個香煎呢個波辣啦，臘魚嘅一種，哇好味到不得了。咁所以咧呢個醬咧，即係如果我哋作為香港人因為我哋係乜嘢菜系都會食到嘅，咁所以咧呢個醬係走不了嘅，尤其是夏天酸酸辣辣甜甜咁係咪大家話好開胃啊？梗係啦 ，OK， 好啦，嗱咁呢個醬咁大家麻煩去翻說明嗰度睇翻嗰個係連接咁睇下呢個泰醬點做。好啦，輪到主角出場啦。嗱，咁大家我咧即係我哋係家廚嚟噶嘛，咁我俾大家睇下先。有荔枝殼㗎，我真係新鮮剝㗎嚇。咁買咗1斤荔枝翻嚟啦，剝晒殼，跟住然之後除咗嗰個即係除咗嗰個核啦。OK，咁洗乾淨之後擺嚟備用啦。咁嗱，而家啲蝦啦咁啲蝦咧就已經係剝晒殼。咁嗱，呢啲蝦咧其實都係好平嘅，咁48蚊1斤即係圍到咧大概係39蚊1磅到啦。咁當然大家如果唔中意嘅話咧，去超級市場咧買啲急凍蝦仁翻嚟都得嘅，就少咗好多功夫啦。因為呢堆垃圾點解咁大包咧？就係因為好多蝦殼啊嘛。咁大家如果嫌麻煩嘅話咧，咁梗係自己即係自己去即係買呢個去超市咧就買呢個蝦仁啦。 OK， 好嗱，而家咧其實咧呢個蝦仁咧我都洗乾淨㗎啦，不過咧我都沖一沖佢。咁順便係做乜嘢咧？順便咧就係而家咧就係挑蝦腸大家等我一陣先。嗱，大家唔好介意，即係我哋家廚就係咁樣噶啦，係咪啊？一邊就係垃圾袋，即係另一邊就我嚟煮嘢食。OK， 好嗱，咁咧我洗乾淨之後咧，過咗水之後，我再撈翻起佢啦。
咁同埋咧，因為我哋家廚嘅原因咧，好多時候係乜嘢啊？好多時候咧冇地方啊，所以咧啲材料係材料搭材料嘅。OK，嗱咁啊一樣啦。咁其實咧呢個位咧我都唔想，我都有考慮過俾唔俾大家睇。不過咧就功多藝熟啦，睇一次就唔識，睇多2次就識㗎啦。OK，嗱咁啊食指無名指頂住佢前邊，跟住攞隻中指同埋食指，咁咧啱啱好咧，一個就個力就向裏邊，一個咧個力就向外邊，咁咧就可以攀直隻蝦，稍為輕輕攞把刀界一界佢，咁咧就可以界開㗎啦。突然間咧，我一衝佢一捽佢咧，嗰啲蝦腸就甩晒出嚟㗎啦。咁啊呢個蝦咧我就買咗斤半嘅 ，OK， 咁啊因為上次太過受歡迎啦，即係嗰個木瓜芒果炒蝦仁啊，咁啊嗱荔枝咧其實咧就唔淨止係可以愛嚟即係煮呢個咩嘅喎，唔淨止係可以嚟煮呢個蝦嘅喎，海鮮嘅喎，其實咧雞肉同豬肉都一樣可以入贊嘅。不過咧，我又太遲諗到呢個，即係諗翻起呢個菜式啦，所以咧，我相信咧，我就未必整到荔枝肉啊，或者係未必整到荔枝炒雞柳啦，咁啊，麻煩大家啦，要等多1年先有得睇噶啦，呢啲係時令嘢嚟噶嘛，係咪啊 ？OK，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因為我大把貨喺手，日日都喺度諗食咩咧。今日好好笑，遇到個街坊，即係我老婆嘅朋友啦，即係都係同村嘅。咁啊，成日都喺度講，哎呀，食咩好啊？食咩好啊？都唔知食咩好。我話唔緊要啦，我話嗱，你唔知食咩好，你咪走去睇我嘅影片咯。我而家已經係就快衝300道菜式嘅大關啦。咁已經講緊咧，已經係幾多個月啦？9個月9個月我已經有咁嘅成績啦。咁啊，200幾道餸，喂，一日整一道餸都有排你整啊！係咪啊？咁啊，大家嗱，即係唔好介意啊！即係有陣時候咧，即係如果大家又欣賞我即係我嘅廚藝嘅，又想學，咁咧其實我有好多舊片睇嘅。咁嗰啲舊片咧，大家又放心。今日咧，個魚枱老闆又問我，佢話：呢度我有睇你嗰個炒蝦喎，真係掂喎。但係我可唔可以睇舊片？我話點解唔可以啊？佢話我驚住睇舊片咧，你冇收入啊嘛，咁樣即係冇呢個着數啊嘛。咁我話有，我話你只要睇晒嗰啲片，你睇埋啲廣告，我就自然有收入㗎啦。咁如果你中意我整啲餸嘅話，咁啊佢就可以咩啦即係我就有着數㗎啦咁樣。咁佢話哦，原來咁啊！咁佢話快啲去睇啦咁樣。咁其實真係㗎，我咁多餸咧，我估計咧，大家年終咧最多都係做到我即係用到我嘅一半嘅菜單嘅啫。嗱，而家咧我一邊咧就沖洗佢，咁另一邊咧我就嗱咁樣捽佢啦。咁咧嗰啲蝦腸咧，你見到嗰啲蝦腸咧就搣一搣佢，咁就出嚟㗎啦。咁啊年終都即係最多就用到我一半嘅菜譜嘅啫，咁當然有喜好㗎嘛。喂，有啲人唔中意食苦瓜，係咪先？我就整咁多苦瓜出嚟。有啲人咧又唔中意食菜，跟住然之後，我一個月即係平均有1/3都係菜嚟，齋菜嚟嘅。跟住然之後，咁有人唔中意食豬，或者有人唔中意食牛，不過唔緊要嘅。咁啊，大家唔使驚話，成日都要等我出片。講真。我出片個速度應該都幾快下嘅，一日一條新嘅，咁啊加舊嗰啲大家慢慢睇啦，一日睇一道新餸係咪啊？咁啊點我頭像跟住然之後咧拉落再點影片咧拉落去就全部我所有嘅影片都出晒嚟㗎啦。咁可以慢慢睇啊，大家譬如即係中意炆嘢嘅又得，中意炒嘢嘅又得，中意蒸嘅又得。咁有陣時候做節唔知食咩，我又有菜式係嘛？嗱咁啊，洗乾淨佢啦嗱咁樣捽咧一拉咧嗱咁，大家睇唔睇到？而家我拉住條蝦腸啦，一拉跟住就會出嚟㗎啦。其實好簡單嘅啫，剝蝦腸就唔使話即係好
即係覺得會好辛苦或者好麻煩啊嚇。咁我而家咧，因為一邊講嘢一邊做嘢咧，我其實都已經做慢咗啦。咁啊，希望大家唔好倒果為因啦，就話我喺度拖啦。咁呢個部分我點解要俾大家睇咧？其實都係嗰句説話啦。我希望睇晒成個過程。有啲人真係唔識撈蝦噶嘛，咁亦都咧有一啲人咧係新嚟噶嘛。咁啊新嚟咧，咁佢唔識啊，好出奇咩？係咪先？舊嗰啲就話睇過好多即係炒蝦嘅影片啦。咁啊自然咧就識得點樣整啦。咁啊如果係睇過嘅，咪當溫故知新咯。未睇過嘅，咁咪學多樣嘢咯，係咪啊？咁啊，我都好開心嘅。今日咧就有個都睇翻我之前差唔多成10個月之前嘅片。咁啊嗰陣時我出咗個啫啫雞煲，佢就話啊，佢就留言，咁佢好有心，佢話：唉，我咧就跟住你做咗幾個餸啦，咁咧就都真係好好食嘅。佢話咧就完全咧就係佢以前咧即係年輕嘅時候咧，佢阿爸整嘅。即係嗰啲味道出嚟嘅，佢話我真係好感動，因為你可以即係做翻以前嗰啲味道出嚟。好嗱，咁啊洗完啦，咁啊做翻以前嘅味道出嚟嚇。咁啊，我阿爸就作古咗10幾年啦，好耐都冇食過呢啲咁嘅口味，我真係好感動咁。即係其實我就係想咁，即係大家咧可能會覺得咧我嘅影片咧就好平平無奇，要賣相冇賣相嚇，即係當然有部分啦。但係大家如果識煮嘢食嘅，一睇我炒個工價同埋睇我炒完之後出嚟嗰個效果咧，就知道到底係咪嗰回事啊？係咪？咁唔識嗰啲就佢就係睇個賣相，哇好靚，但唔知食唔食得㗎嚇。OK 嗱，我唔係柴人台啊，即係我咁講啫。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咧係可以跟住我一齊做啦。其實跟過我一齊做嘅，我基本上10個就9個咧都唔會覺得我啲味道差嘅，最多就係乜嘢咧？第10個。佢之所以唔中意係因為佢唔中意食啊嘛。好啦，嗱而家咧我就撈咗呢洗完啲蝦啦。咁大家都見到我先頭咧撳一撳佢出一出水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大概因為有即係剝埋殼之後咧，應該都有11、2兩嘅蝦肉嘅。咁咧我就大概落2/3嘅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呢個胡椒碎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麻油啦，麻油就提香啦。嗱，基本上就係呢3樣嘢㗎啦。跟住然之後落少少生粉啦。OK， 記住啊！我喺上一條嗰個炒蝦片咧，我都講過㗎啦。我哋醃蝦仁咧一定唔可以放酒，如果一放酒嘅話，就成件事都係錯晒嘅，即係唔可以話錯，係和晒啊！即係和啊！即係衰咗嘅和啊！成件事就和晒㗎啦。OK， 咁所以咧，大家記住撈蝦仁咧係唔使越飄滑就越好，鹽、胡椒，最多又落麻油提香，係咁多啦。咁我亦都講過呢個咧就係酒樓都係咁樣撈嘅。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撈勻佢啦。而家好香啊！咁咧呢個其實呢個食味咧。就係點心拉腸粉啊、蝦腸啊嗰個味道嚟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想像一下，如果未跟過我做咁想像一下啦嗰個味道係幾咁即係清香啊，嗰啲蝦肉啊。雖然咧我就冇放水，冇放其他嘅液體落去，但係本身咧佢啲蝦浸即係都會有出水嘅，所以呢個時候咧佢係會有水出嚟嘅。咁咧我哋咧要撈佢點為之撈得佢好咧，就係撈到呢個蝦咧都係嗰句啦，起膠啦，撈肉係咪？咁但係起膠之餘咧，佢係都係吸翻晒啲水嘅，咁就為之撈得好啊！就盡量唔好俾佢有水啊！咁嗱，而家咧，大家見到我冇戴手套啊，因為呢即係冇酒啊、冇豉油、冇生抽嗰啲咧，就嗰隻手就唔會咁大陣味咯。OK，雖然佢都會食咗啲鹽啊、麻油落去，但係就唔好咁大陣味嘅，冇咁大陣味嘅。咁所以咧，我就唔戴手套啦。
嗱，咁啊撈到差唔多啦，咁啊開始吸晒啲水啦嚇。咁我嗱呢個過程咧，我係有揸嘅動作嘅，大家睇唔睇到啊？筷子負責摷，手就負責揸啊！記住啊，撈嘢一定係揸同摷呢兩個動作啊！就千祈唔好話我講得核突啊！呢個係真係可以正確去形容啊！撈嘢嘅時候應該正確嘅手勢係點樣啊？揸同埋摷。嗱，咁好啦，咁啊唔好意思啊，先頭咧介紹嘅材料嘅時候咧，其實我講漏咗一樣嘢，我講漏咗要落奶嘅。咁奶咧嗱，大家見到我呢個咪黑白奶嘅，咁其實咧就大家咧普通咧落普通嘅奶就得㗎啦，即係買翻嚟飲嘅嚇，脫脂奶又好，全脂奶都好，都可以嘅。OK，咁啊奶嗰部分咧就唔係好多嘅啫嚇，就大概咧50ml 到啦，50ml，即係嗱呢隻壺啊，我而家調轉啦，因為唔方便隻手，大概係第一格，即係最頂嘅第一格咁多嘅啫，50ml好少嘅咋，但係咧，當我哋抽乾晒水之後咧，嗰種奶香味咧就出嚟啦，就同呢個咧係荔枝咧就混為一體咧，就有荔枝香同奶香嘅 ，OK，嗱而家咧。講下，終於起晒膠啦，搞掂，吸晒水啦，跟住之後呢個時候啦，放少少油落去啦，就封油啦。嗱，咁啊撈好咯喎，而家我自己都好期待，因為其實我都幾中意食荔枝嘅，不過咧食荔枝食得多就上火嘅嚇。好，搞掂。好嗱，咁啊搞掂啦。嗱呢個荔枝剝晒殼嘅。剝晒肉嘅 ，OK， 淨唔係剝晒殼同剝晒核嘅，咁啊加埋呢個蝦仁啊，佢就咁多啦。咁咧，等陣間開鑊炒嘅時候咧，我先至再同大家分享啦嚇。等陣間見。好啦，大家咁咧就先頭大家睇過點樣醃蝦啦，係嘛？咁啊跟完之後，而家咧我就開始炒咯喎，一樣啦，標準程序啊，即係我嚟講啊，家廚嚟講啊，燒鑊。大火燒鑊，見煙，咁咧而家落油啦。咁我而家做乜嘢咧？就係要係同啲蝦走油啊。咁啊落多少少都唔怕嘅。嗱，咁咧就啲蝦，因為走油，所以我唔需要咧係閂細火啦，燒一燒佢先，跟住然之後攞完鑊之後就直接擺落去啦。嗱，大家睇下我啲蝦係咪好乾真、好實淨啊，係啊！大家要記住啊，想佢即係所有嘅醃肉都係嘅。大家想佢咧整得靚嘅話咧，我哋一定要係乜嘢啊？一定要係將佢咧就係撈到佢盡量咧有咁少水得咁少水，咁咧好自然咧，我哋就可以咧喺走油或者煎嗰個過程咧就會好靚噶啦。OK， 好嗱，咁我而家咧。就啷一啷鑊啦，等佢咧就係嗰啲油咧掂過晒全部嘅蝦身啦 ，OK。嗱，我而家咧係唔喐嗰啲蝦㗎嚇，盡量咧都係等佢掂住個鑊咧就唔好喐，等佢接受呢個高溫嘅洗禮啊。咁呢個時候我哋點解要咁做啊？因為我哋要做嗰個梅納反應出嚟啊嘛。OK， 攞隻碟先。好嗱，而家咧得㗎啦，大家睇到啲蝦咧都差唔多啦，跟住然之後我就反轉佢啦。嗱，啲蝦咧記住啊，走油咧去到大概8到9成度咧就 OK 㗎啦嚇，即係唔使太熟嘅。咁等陣間一炒咧佢就全熟㗎啦。咁樣可以保證咧啲蝦咧就係處於一個最佳嘅食用狀態啊。咁呢個攞嚟炒咧通常都係咁嘅。除非咧，譬如好似我上次炒蛋嗰啲咧，因為我當其時個肚唔舒服，所以我要整熟啲。OK， 如果唔係嘅話咧，就盡量即係少少貼近啦，生地咁嘅口感啦。如果大家食過蝦都知㗎啦。嗱，咁啊得㗎咯喎。嗱，啲蝦而家得啦，咁啊拎起佢啦，稍為煎咗一邊就 OK 啦，有嗰個梅納反應啊。
嗱咁咧，嗰啲蝦咧，就算佢有少少黐鑊底都唔緊要嘅。我哋咧因為佢而家我炒嘅係泰式啊，等緊要炒個醬嘅，咁所以咧嗰個鑊嘅溫度可以唔需要一定好高嘅 ，OK？ 咁所以我就由得佢啦，個黐黐地底咧，即係剩翻低嗰啲粉狀啊，咁啊由得佢當係打芡咁樣 ，OK？ 咁我而家咧就稍為燒一燒鑊啦，跟住然之後將呢個蒜頭啊、辣椒擺晒落去炒下佢先。咁啊落少少油啊，好香啊！好嗱，因為佢個先頭咧嗰隻鑊唔夠高溫啊嘛，咁所以咧我可以慢慢炒嗰啲蒜蓉都得嘅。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部分嘅呢個洋葱絲咧擺咗落去先。嗱，咁啊剩翻少少點解啊？因為最後尾擺落隻鑊咧，佢有啲口感啊 ，OK？好嗱，呢個時候咧就係我呢個泰醬出場嘅時候啦。OK， 哇！一拎起嗰個泰醬酸辣味正。嗱，咁啊視乎大家啦。我呢度咧起碼有3湯匙嘅份量啊，即係視乎大家嘅喜好啦。OK。哇！而家炒出嚟咧，嗰種酸甜味啊、酸味啊，哇，好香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炒一炒佢先啦，等佢出一出味啊！咁咧，我呢個酸辣醬咧，即係泰式酸辣醬，有香茅，有青檸汁喺入邊嘅，咁所以咧就唔使加香茅嗰啲嘢。咁就如果大家咧第一次整，即係又冇自己整開嘅即係泰醬嘅話咧，就要需要加香茅落去一齊炒啊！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放啲荔枝落去啦。記住喎，如果係大家現成買翻嚟嗰啲泰醬咧，佢咧就我哋就需要係用香茅起鑊嘅喎。咁但係因為我而家呢啲自製嘅泰式萬用醬咧，酸辣萬用醬咧，咁咧就係萬用酸辣醬啊！咁咧就係因為咧本身咧佢係有呢個香茅喺入邊嘅，所以我唔需要加啦。嗱，咁呢個時候落咗去炒咗一炒嗰啲荔枝啦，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加奶落去，大概咧加呢個50 ml 度啦，咁啊加少少。咁啊奶嗰方面，大家見到我係用黑白奶嘅，咁大家如果冇嘅話，普通嘅呢個係即係普通嘅全脂奶都得嘅 ，OK。或者甚至乎，大家如果介意全脂奶嘅話，用脫脂奶都 OK 嘅。好嗱，而家咧我就上一上鑊蓋先啊。咁啊，大概咧煮佢1分鐘到啦嚇。咁啊，1分鐘之後我再開機 ，OK。嗱，好啦，大家咁而家咧就應該係超過咗1分鐘噶啦嚇。咁咧。要係嗱炒到佢咧要咁乾身先得嘅，大家睇唔睇到？即係炒到嗱邊邊都有啲窿窿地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埋啲蝦落去。哇！又辣又酸啊，又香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需要咧係調味啦。咁就半茶匙嘅鹽啦，跟住然之後糖啦，糖大概可以落到1茶匙半到2茶匙，跟住然之後咧嗱魚露，咁咧落魚露咧，大家要小心啊！咁咧有啲魚露咧就好鹹嘅，咁我而家咧我呢個魚露咧就好少嘅啫。即係淡口啲嘅，咁可以落多少少啦。咁咧落多少少嘅話咧，佢嗰個鹹香味咧就足夠啲。好嗱，呢個時候咧調完味咯喎，哇！嗰啲魚露嗰啲味出咗嚟啦。好啦，嗱而家將剩翻低嘅洋葱絲咧
就擺落去，跟然之後咧就沖倒擺晒落去。跟住然之後咧，嗱，因為我冇9層塔啊，咁所以咧我就放啲芫茜落去。咁啊，大家隨便中意啦。咁如果係即係一定話，我冇9層食泰菜冇9層塔係唔似樣嘅，又買到9層塔嘅話咧，咁大家咧就落9層塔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淨係齋落呢個芫茜葱就得㗎啦。OK， 好，嗱呢個時候咧，哇，好香啊，好香嘅香茅味，好香嘅檸檬味，好香嘅魚露味出晒嚟啦。好，熄火。嗱，咁一個咧泰式嘅荔枝炒蝦咁就完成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首先咧就擺一擺碟先啊，跟住然之後先同大家去即係總結同分享。OK， 嗱，淨係睇到個賣相 O 唔 OK 啊？大家嗱，因為咧我落咗奶啊，同埋咧有嗰啲香茅啊、嗰啲渣嗰啲咧，咁所以咧睇上去好似其貌不揚啊。咁但係咧，我話俾你大家聽咧，係好好味㗎。我而家講下講下都流緊口水，因為咧係又酸又辣，又有嗰種香茅味。OK， 如果係呢個餸咧，我話俾大家聽咧，如果咧大家係即係買到9層塔翻嚟咧，哇！呢個餸就真係不得了啦，10足10嚇，10足10。好嗱，呢個時候咧，我擺啲芫茜上去拌一拌碟啦，等佢靚仔啲嚇。咁啊嗱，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啊嗱，大家咧記住啊，先頭我唔係落咗好多汁嘅，但係大家你睇下，我係咪炒到好乾身係咪啊？嗱，冇呢個係多餘嘅汁水嘅，冇錯啦。嗱，我哋呢個餸咧就一定要係炒到佢乾身一啲嘅，就唔好太多汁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嗰個風味咧就會打折扣嘅。OK， 得唔得？嗱，記住啊，呢個重點啦。好啦，嗱咁啊總結一下啦。咁啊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嗱，蝦仁嗰度咧，我今日咧一如既往咧，我就用嗰個48蚊一斤嘅海蝦冰鮮蝦嚟嘅。咁啊要自己剝殼啦，自己劏腸啦，大家都睇到。咁如果大家嫌呢個部分係麻煩嘅話咧，咁其實咧就可以去超級市場買嗰啲越南虎蝦啊、馬來西亞虎蝦啊，都唔係好貴嘅啫，30零蚊一磅，就同我而家咧即係買緊嘅新鮮蝦，即係冰鮮蝦咧就差唔多。不過呢啲冰鮮蝦就本地啦。OK， 好啦，咁啊第二樣嘢咧，關於嗰個醃蝦啦，咁啊挑出蝦腸嗰啲就唔使講啦嚇，大家識噶啦。咁啊醃嗰度啦，大家要記住醃蝦咧係越簡單越好。大家見到我只係落咗3樣嘢嘅啫，乜嘢？鹽、胡椒、麻油，冇啦。切記一定唔可以落酒。嗱，我唔係話唔可以落酒，不過咧嗱落酒就佢會搶咗啲蝦味嘅，得唔得？嚇咁啊有啲人咧就話醃蝦嗰個階段咧就要落啲酒啦，跟住然之後咧就等佢少啲雪氣啦。咁其實咧雪氣咧一般嚟講，你喺醃製嘅過程當中咧係好難食，即係好難會走咗出嚟嘅，亦都好難咧你食嘅時候會食到嘅。好啦，如果大家驚住係都即係有雪氣唔好啊，冰鮮蝦認住啊，大家要落酒得冇問題。不過落酒嘅時候咧係炒嘅時候落酒。嗱，記住啊！炒嘅時候落酒同埋醃嘅時候落酒係兩回事嚟嘅 ，OK， 兩回事啊。點解啊？你醃嘅時候嗰啲酒咧係會走咗入蝦身嘅，佢會係干擾咗蝦嗰種鮮味嘅。但係如果你炒嘅過程當中落酒嘅話咧，佢只係令到表面咧有種酒嘅芬芳，但係佢蝦心咧你依然食到蝦嘅鮮味嘅。嗱，呢個咧就係你醃嘅時候落酒同埋你炒嘅時候落酒嘅分別。咁大家都見到啊，我先頭炒嘅時候有冇落過酒啊？冇 ，OK。一般嚟講，我好少會炒蝦會落酒去讚酒，除非咧佢混埋嗰啲蔬菜，嗰啲蔬菜咧係需要讚酒會好味啲。如果唔係，我唔會讚酒嘅。如果用炒蝦嘅菜式嘅話 ，OK， 大家記住啊。咁當然，大家中意食醉蝦咁啊，嗰個係另外一件事啦，另外一種食味啦，另外一種。唉，我而家又講到流口水。其實我中意食醉蝦嘅。有機會咧，我同大家分享一道火焰蝦好嘛？嗱，火焰蝦咧，大家都聽就聽得多啦。但係火焰蝦點整咧？
其實我好想整嘅，我睇下下次我哋做節有冇機會，我整個火焰蝦俾大家睇，好簡單，但係好好食。好啦，嗱咁啊唔講咁多啦，咁啊講翻呢度啊，咁咧嗱荔枝入贊咧，大家就好奇怪嘅，即係話哎呀點樣可以做啊？其實咧荔枝入贊咧，我話俾大家聽咧係可以整到雞同豬都整到嘅，啊有荔枝肉啦。咁啊有啲即係扮係荔枝咧，但係冇荔枝咧。但係其實咧荔枝肉咧，除咗個形之外咧，其實可以加荔枝落去炒嘅。咁啊呢個係另外一件事啦。我唔知今年仲有冇機會做啊，即係剩翻水尾啦嗰啲荔枝係咪啊？咁啊下年有機會嘅，我同大家分享啦。咁啊嗱，炒嘅時候咧記住咧就係要落咗個太醬。跟住然之後調好晒味就落嗰唔係未調味字啊，落嗰太醬之後炒一炒，炒香咗之後咧，先至落荔枝落去，跟住落奶，咁咪煮佢大概1分鐘度。個目的係乜嘢？等佢收咗嗰啲汁，而嗰啲汁咧就入咗荔枝嗰度，我試下先。哇！嗱，我第一啖食落去係咩咁講咧？好香嘅香茅味，酸酸甜甜。我再咬第二啖，咬深啲就食到荔枝獨有嘅幽香嘅味道。再食到而家吞落肚啦，就開始有見辣嘅感覺啦。呢個就係荔枝入贊嘅神奇嘅呢個味蕾感覺。好啦，咁咧我哋收好啲水之後咧，就有啲蝦，大家睇到嘅，我就咁兜一兜就得噶啦。嗱呢一度咧，我認為啊即係炒起身咧，我覺得係炒得靚過原版嘅。咁咧，因為我收得夠乾水啊嘛，但係而家都啲水都會飆翻出嚟，咁啊正常嘅。咁好啦，咁咧就當我哋要即係上啲蝦係爽口啲，即係剛剛好嘅口感。記住啊，我哋走油嘅時候7、8成熟，8、9成熟好啦，唔好全熟。咁啊，大家見到我先頭咧放咗落去之後咧，我兜幾兜，求其兜幾兜就係啦。咁嗱喺我爆鑊嘅時候，咪落咗啲洋葱絲啊，但我留翻啲洋葱絲到最後，因為點解啊？嗱，大家睇到嘅，我呢個洋葱絲係保持得好完整嘅，係咪啊？但係如果咧，我一早放晒洋葱絲落去，其實嗰啲洋葱絲已經唔見晒㗎啦，好快嘅啫，好快溶㗎洋葱絲。你一煮佢，有水煮佢好快溶嘅。OK，咁所以留翻啲洋葱絲，我嚟做咩啊？靚仔啲咯，得唔得？咁啊，其他嗰啲好簡單啦，咁啊兜兩兜記住調味嗰度咧就一定要落魚露嘅。不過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咧，就係魚露咧就好鬼抵死嘅。佢隻味咧，即係隻牌子咧都唔一樣嘅。咁我而家用緊嗱，我俾大家睇下，我用緊呢隻咧就多數餐廳用嘅。咁咧呢一隻魚露咧就淡口啲嘅，但係我試過買過咧鹹過佢1倍嘅魚露嘅。咁啊大家要記住啦。咁所以咧，我哋落魚露調味嗰陣時候咧，我哋預先試下嗰隻魚露睇下鹹唔鹹先。咁如果鹹嘅話咧就放少啲，如果唔夠鹹，即係好似我呢隻咁咧就可以放多啲。個先頭咧足足放咗應該有成差唔多2湯匙㗎啦。所以咧我呢個餸咧係好香，聞上係好香魚露味嘅，得唔得？好啦，最後咧就係最好呢個餸就梗係要有九層塔啦。冇魚露冇九層塔冇香茅就點似泰菜啊！我而家只係2樣，就3缺1啊！唔係2缺1啊 ！OK， 即係唔見咗九層塔，咁我就唯有就咁用啲芫茜代替就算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可以想食正宗啲嘅話咧，即係真係想食到嗰隻泰國味嘅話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就買九層塔。咁咧九層塔係幾時落咧？就係我先頭落洋葱嗰個時間，即係落後邊啊！第2次落洋葱嗰個時間落九層塔就差唔多啦。即係落落去炒幾炒，佢一轉色就 OK 㗎啦，得唔得？咁咧，哇！呢樣餸都係餸飯神器嚟㗎，希望大家中意啦嚇。咁啊，唔講咁多啦，我仲有一樣餸要煮啊，煮完之後就有得食啦。希望大家中意啦。水果其實好多餸㗎，我過幾日我又整個木瓜炒雞柳啦，係咁啦，拜拜。龍眼都得㗎喎，龍眼啊再諗下先啦嚇，唔知佢哋中唔中意食？OK，好，拜拜。